上兩極路人，誰又可知道？每個亦都帶着記號。若然面目背後另藏某位的一套，悉心的觀察便看到，這身份是否足以計數？存在像內幕，就如情報。假使掩飾得到，也會逐漸流露，就似過去任意探討。掩飾偏躲不過現證，讓賣力掩飾背景，想拋開卻發現故事在重整。掩飾當天走過路徑，事實上也有力證，身份已透露着誰人和影。爸爸，呢度係職員通道，你過深圳嗰邊。哦，好，唔該唔該。唔使。乾淨啊！梗有啦。純粹。喂，做咩啊？我哥啲 friend 啊，俾佢見到實向我哥報串啦。佢報得串嚟，我哋都過關啦，使乜理佢啫？行啦。走啦走。阿水，中意啊！你喺邊度啊？你上緊職員通道唔可以周圍去㗎，你知唔知啊 Sorry 啊，Madam。死啦！我個 break 都就嚟完啦，阿峰都唔聽電話嘅。佢梗係做緊嘢，冇開電話啦，都打啦。咁唔通見到純粹都唔話俾佢知啊？你話俾佢聽又點喎？唔通佢即刻撲上大陸揾佢咩？同埋你而家話俾佢聽啊，咪盞令到佢仲煩。不如咁啊，打電話揾好姨啊！唔好啊！我依年紀唔細㗎啦，一個人想好容易出事㗎。等你擔心完個細，又要擔心個大。咁點算啊？你知唔知啊？順豐啊，好緊張佢個妹㗎。緊張係啱，但係都要個方法 work 先得㗎。你睇下佢平時點樣對佢個妹，而家鎖佢個妹啊！咩年代啊？就係因為佢個方法唔啱啊，搞到佢妹而家咁。你啊，唔好淨係講風涼説話，不如你幫我諗下辦法啦。係時候啦，係時候。你諗到辦法啦？你個 break 放完啦，你仲唔去做嘢搏炒咩？嗱，我做嘢先啊。仲有啊，一 off 你陪我玩下風啊！咁急 call 嘅咩事啊？頭先見到順水同埋班朋友上咗大陸。佢同咩人上去啊？點解你唔一早打俾我嘅？我有㗎，但係你電話冇人聽。你打咗幾次俾我啊嘛？咁你有冇問佢幾時翻嚟啊？佢啲朋友。好啦，你唔好再問佢啦，係我叫佢唔好揾你㗎。咁點咧？我唔應該上去揾佢咧？而家？就算你上到去啊，上面咁大，你點揾佢啊？佢要俾你仲有辦法㗎。同埋如果你唔想你妹咁咧，你之前唔應該用咁嘅態度對住佢咯。我用咩態度啫？我見到佢同個男仔後巷度攬頭攬頸啊！我驚佢未婚生仔咩前途都冇晒啊！風，對唔住啊，我唔係咁嘅意思㗎。我知你一路都睇唔起我㗎啦。唔係啊，阿峰，你冇幫住佢啊！唔係，其實即係大家都係為件事啫，冇惡意嘅，都係諗個辦法啫。不如我哋一路叫住嘢食，一路諗啊，好冇？我唔食啦，我冇胃口啊！我諗我要翻去等佢電話。阿峰啊！對唔住，阿姨。爹哋啊，今晚點都要捉你同我食飯㗎啦！應承咗陪我食飯又要甩底，一啲信任都冇啊！爹哋真係好忙㗎。點會喎？咁有未收工？叔父東一隻草，你睇下中國嘅七國咁亂，而家就係要整頓叔父東嘅地盤，為警隊立威嘅好時機。我要大家打醒12分精神，放盡天地線去收料，同埋及實叔父東事頭入邊嘅一舉一動。我哋重案組隨時準備做場大龍鳳 ，OK？ 乜井 Sir 唔使拍拖嘅咩？井 Sir 份人事業心好重嘅，做佢女朋友唔容易㗎。
不過聽講最近佢同佢女朋友有啲拗撬。做嘢。咦，溫 Sir， 喂 Hello， 咁夜仲未走啊？你哋？係啊，你哋做還做啊，都要食嘢噶嘛。你手頭啲嘢做幾耐？差唔多咯。我執埋少少嘢，你等埋我一齊食飯啦。好啊。點啊？如你收工啦？我而家換衫啦。仲未得啊？睇嚟今晚你要自己食啊。哦，係啊。唔緊要啊，都唔係淨係得今晚可以食飯啫。係啊，其實我都好多嘢做，我哋各自努力啊。拜拜。拜拜。哇，唔掂。咁晚未瞓嘅？小事同阿婆瞓咗冇幾耐咋？你有咁夜嘅？喂，食咗嘢未啊？使唔使整過俾你？哇，唔好啦，啱啱同 Kevin 對完打咋。點解咁慘啊？你唔係約咗派月糕咁啦？我同你識咁耐，咩熱戀期都過晒啦，點同你同 Kevin 啫？熱戀期見小陳都唔得。你唔好亂講啊 ！Kevin 係追我，不過咧我仲係寫同佢 work 唔 work 嘅。但係一齊咧，硬係爭咁啲 feel 㗎。唔係啊嘛，你家長又見埋要去埋醫院咯喎，都仲話冇 feel 啊？我哋上次咁啱睇完戲，咁喺屋企出咗事，咁在情在你好應該去關心下㗎嘛。即係正如傑吉同鄰居屋企有事啊，你都要撲到去啦。唔通你哋拍緊拖咩？咁黐線嘅你都，我同佢識咗咁耐點同啫？呢啲叫為朋友兩肋插刀啊，等於你同阿 Yan 阿峰咁解。閘住啊！嗰個歐順峰我話老土核突啊，再睇唔起人啊，最好趁地冧。哇！你把口啊！喂，咪住先。點我一講阿峰，你個反應咁大嘅？對人有 feel 啊？哇！佢又想啦，鬧佢兩句中意佢，你啊成日鬧女面核突佬啦，唔通你中意人咩？你咪句句窒住晒，所以我掌你嘴啊！你啊，拍拖還拍拖啊！如果真係對人冇 feel 啊，早啲同人講，唔好拖人哋啊！我知㗎啦，如果真係唔得嘅話，我唔會拖住咁衰女嘅。我沖涼瞓覺啦，你都早啲瞓啦。你都真係瞓得過，我啊今日可以掂下張床就好啦。唉。喂，阿傑啊，未瞓啊嘛？我想問你咧，有單關於黑工嘅嘢。個蛇頭一啲悔意都冇，釘死佢就啱啦。做咩咁急收線？趕住食杯麵？你唔好啊！你正正經經煮一個有菜有肉嘅麵食把啦，皮包骨。好似我咁就啱啦。唔好以為自己鐵打啊，係咁啦。喂，細佬你啲手勢真係一流，好過阿黎多多聲。唔好咁大聲啊！俾阿素聽到小氣啊！乜驚啫？而家有人煮埋宵夜俾佢老公食喎，仲要唔係女人添，佢開心都嚟唔切啦。更何況而家佢攬住阿 B 啊，瞓到隻豬咁啊，轟炸機炸到嚟都唔識醒。阿爸，喂，咁夜嘅，去邊度嚟啊？哦，揾朋友傾偈啫嘛。夜啦，早啲唞啦嚇。哦，早唞。阿爸好似有心想避開啲人咁。阿黎話佢日頭咧又唔落鋪頭，又唔肯見人，方唔係近排心煩揾地方匿咩？爆單咁嘅醜聞出嚟啊！我做仔嘅都覺得尷尬啦，更何況係阿爸。咁阿欣點啊？咪好似阿爸咁咯，唔肯見人咯，同佢傾電話一句起兩句止㗎。一時間好難接受嘅，俾啲時間適應咯。放心啦，我始終係佢大佬，我會睇住佢㗎啦。哇，咁晏㗎啦，我快啲食埋個麵沖涼瞓覺啊！聽朝一早返差館。幾時變得咁有幹勁啊？幹探冇法啦，跟住個好老細啊嘛。嗱，井 Sir 點啊？個心又夠紅。做老細唔係心紅就得嘅，最緊要正路，要有擔帶。咁啊係，講到井 Sir 你仲熟過我啦，唔通佢會跣我哋咩？你個 B 茶記又點啊？個老細仲有冇針對你啊？似係我針對佢多啲，睇嚟我真係揾到一個好老細。咁咪好啊！早晨，你冇事啊嘛？冇事，啱啱去旅行完翻嚟，少手信嚇。多謝。阿 Sir，阿 Sir，你啱啱做完手術
Sir 唔睇耐啲？驚你哋偷懶。咦？點解有加額俾開唔去？過一過大海就算啊？你哋麥太啊話我係工作狂，去過澳門玩兩日咪算咯。等咧有長假期結婚週年咧，先上郵輪慶祝。你哋好恩愛啊！乜 Sir 好咗咁浪漫㗎？哇！杏仁餅啊，你唔啱嘅咯，我啱啊！喂，唔使成包搶係嘛？你都唔使搶啦，啊！私人整嘅。咦？豬油膏好似勾咗啲喎，麥 Sir。如果有意思咧就踎㗎啦。嗱，我俾你食豬油膏咧，等你食得淡定啲，做事咧唔好咁魯莽，唔好咁衝動。有意思啊！好，大家聽住啊！一陣有單 case 咧要同海關裝 lock 嘅，咁大家食完嘢之後咧做嘢。Yes sir。你好，跟我入嚟。楊 Sir，你好。麥 Sir，麻煩你講下今次嘅行動嘅內容。好啊。根據我哋收到嘅線報咧，有一個走私集團利用香港同深圳之間嘅排洪渠進行走私活動。佢哋唔單止偷運人蛇咧，仲走私貨物。因為牽涉到人蛇同貨物，所以我哋呢次聯同海關同內地公安邊防展開跨境嘅聯絡行動。方 Sir，你喺羅湖嗰邊做咗咁耐，應該對嗰邊嘅地理環境好熟悉，你有咩意見？嗰條排洪渠喺打鼓嶺連環坑段嘅深圳河邊禁區範圍，大概10公尺長，喺山頭生滿晒野草同埋矮樹。係一個非常隱蔽嘅地方，喺旱季嘅時候水深唔夠1尺，係一個理想走私地點。方 Sir 果然對嗰邊嘅地理環境都好熟㗎。羅湖管制站12點鐘就收關，嗰邊就更加靜。比着我會選擇喺深夜至凌晨邊防比較鬆懈嘅時候嚟到走私。冇錯，根據線報指出咧，喺嚟緊嘅初一夜晚黑咧，呢個走私集團就會進行走私活動，所以嗰晚咧，我哋就會展開跨境嘅聯絡行動。我哋海關咧會全力配合㗎啦。今次咧，我哋會派出阿楊 Sir 去負責呢一次行動。我哋呢邊亦都會派出方 Sir 同 Madam Chin 咧負責呢次行動。我已經送咗 Mary 返美國接受長期嘅精神治療，嗰邊仲有親人照顧佢，而家應該冇咩事。咁就好啦。上次佢整傷你太太 ，sorry sir。大家都唔想嘅，唔好再將呢件事擺喺心度啦。唉，你既然翻咗嚟啦 ，A team 啲工作咧俾翻晒你啦。阿 Sir，我想問下點解今次嘅 John Lock 你要交俾方俊傑負責？因為我覺得佢有呢個能力。你唔覺得高估咗佢咩？阿傑，我翻出去先。坐。揾我有事啊？麥 Sir，我唔明你點解俾咁大嘅行動我負責？因為今次咧係你考牌始做，你又當呢次係升級試啊！如果你做到嘅話，你以後就可以做正式嘅 team leader。Team leader？我對你有信心啊！不過唔知你對自己有冇信心？如果冇嘅話，唔好嘥大家時間啊！我有信心。誒，千祈唔好衝動啊！我食咗成盒豬油膏，而家好淡定。成晚，深圳嗰邊都未有消息，會冇黃㗎。個天咁黑，可能會落雨，陣間排洪渠水浸咪麻煩。安啲走之後會就咁放棄。根據經驗，天氣越差，視野越模糊，呢一個先係走私好時機。佢哋唔會隨便放棄賺錢嘅機會。係馬隊長，知道，唔該晒。楊 Sir，深圳邊防有通知，已經有走私客走咗入去排水渠口，
總共有7個。收到。大家準備。方 Sir，他劇可以走，可以人工未 hold 住，他劇仲未出晒嚟。死啊！走啊 ！Action！ 過嚟。方 Sir，捉到6個，仲爭1個。入邊嘅人聽住，我哋係香港入境處同埋海關，我哋同邊防公安合作，喺排水渠口兩邊都有人看守。你匿埋冇用嘅，聽我話，快啲行返出嚟！出過晒啦，7個裏邊3個揸香港 ID， 其他全部 II 嘅。方 Sir，呢批偷渡客偷運大批可樂英專同埋假藥落嚟香港，如果呢批貨流出市面嘅話，後果真係不堪設想。阿叔，點解你咁少貨㗎？方 Sir，今次人贓並獲，捉到7個走私客，行動十分成功，可以收隊㗎啦。如果唔係落起雨上嚟嘅話，爬紅渠出水，大家都有危險啊！等陣。小心阿傑！Madam，呢個留咗口供啦。好，唔該。阿傑啊，點解你會發現張海嘅背囊入面裝住咗個細路女嘅？佢做走私㗎嘛，個背囊冇理由唔係用嚟裝貨㗎。而且我發現有個麵包有個牙印，唔係大人嘅牙印嚟嘅。我再望見張海嘅樣鬼鬼祟祟，咁我就喺度估啦，佢會唔會放低個細路仔喺個渠裏邊呢？如果係嘅話，咁個細路仔會有生命危險嘅，所以我決定入去睇下。你觀察能力都幾強嘅喎，咁但係點解唔派隊員入去呢？咁我唔係100%肯定，而且有一定嘅危險，所以我諗住先行。阿傑啊，深圳嗰邊落緊暴雨，真係排洪。好在你救咗細路女咋，唔係佢死梗。你放低個僆妹喺渠裏邊，依家上面排洪嘅，爭啲害死佢啊！喂，我唔知危險嘅喎，咁你哋追我啦，我咪諗住抌低佢走得快啲咯。喂，我叫咗佢啊，冇人嘅時候慢慢爬出嚟嘅喎。你叫佢去邊啊？你有冇人性㗎？我冇人性，我冇人性就會孭佢落嚟香港啦。佢身上邊啊，仲有佢老豆嘅地址㗎。老豆香港人嚟，工業意外受咗傷，咁佢阿媽咧咪偷渡落嚟。咁要服侍佢咯，咁啊擺低佢喺鄉下，俾個親戚你喎，啊個親戚幾無良啊！佢使晒啲錢，咁啊趕到雪走，哇！我見細路女咁可憐咯，咁啊俾佢落嚟香港揾老豆老母咯。雪兒啊，唔好喊啦，冇事㗎啦，飲啲嘢先好冇？乖啊！嚟食個麵包啊！點解咁多傷痕㗎？係咪帶佢偷渡嗰個人打成你咁㗎？唔係啊，係睇住我嗰個阿姨啊，佢成日話我阻住佢，成日打我，趕我走㗎。放心啦，而家冇人打你㗎啦。食個包先啦。我乜都唔想要啊，淨係想揾翻爸爸同媽媽咋。呢度有個地址。獅子石道152號。放心啦。我一定會幫你揾到你爸爸媽媽。雪兒乖嚇，唔好喊。
不過咧，我哋唔可以俾你喺呢度過夜㗎。我哋暫時咧會將你交俾社署照顧，你明唔明白啊？哥哥，你唔好呃我啊！我唔會呃你嘅。阿 Sir 呢個係歐信水，就係呢個。你等等啊！浩姨，大家都唔想，你唔好咁擔心。Sorry。都唔關你事，最緊要咧揾到順水。小姐，你冇咩事嘛？我得翻張回鄉卡，好未翻香港啊！你叫咩名啊？記唔記得自己身份證號碼？Z8521642歐順水。歐順水，咁點解你唔見咗張身份證嘅？喂 Sir， 電腦顯示佢係失蹤人口喎。阿咩啊，揾間房慢慢再傾，問下佢屋企有咩人，睇下使唔使打電話通知佢哋。冇。喂，你知啊？喂，冇嘢啊！你哋就話俾我知，我想知道就打死我！我唔知道。冇事㗎，冇事，冇事，冇事。OK， 唔見，我哋唔揾佢好冇？唔揾佢，但係你話俾我聽發生咩事？啊，我哋會慢慢傾。用我房啊！冇事。好彩有安怡喺度。佢做得唔錯。阿婆，呢個歐順水啊。婆婆，呢個我個女，話俾姐姐聽，你叫咩名？我叫葉詩詩。詩詩。你嘅事咧，阿姨講晒俾我聽啦，你放心喺度住啦，嚇。你阿哥同埋差館咧，我會搞掂㗎，唔使擔心。哇！睇下你啊，成個污糟貓咁，你沖個涼洗個面，我煮個麵俾你食啊！仔姐姐，我帶你去廁所啊！好啦，我攞毛巾俾你啊！阿爺，開門啦！阿公啊，你冷靜啲啦！歐順水，我知你喺裏邊㗎，你做乜出嚟啊？咩事啊？冇事揾人咋？出嚟啊！歐順水，點算啊？出嚟啊！冇事㗎，有我喺度，唔使驚，唔使驚。你喺度等我先，冇嘢㗎。阿爺，開門啦！喂，你咁晚做乜嘢啊？歐順水咧，叫佢出嚟，叫佢出嚟啊！安怡啊，開門啦！我哋淨係擔心佢。開門啦！好，但係呢個我想同你講清楚先。唔使擔心我，冇事嘅。點解你見到佢都唔帶佢翻自己屋企，要帶佢翻嚟呢度咧？係咪連你都想幫佢離家出走咧？你冷靜啲好冇？你嚇親佢啊！我好冷靜啊！我得佢一個妹咋，由佢 BB 仔睇到而家，換尿片、暗瞓覺、揀學校、温書，全部都係我做㗎。係咪連緊張佢嘅資格都冇？係咪我要睇住佢學壞都唔理啊？你諗多咗啦！你有冇冇事啊？你上次話佢學人拍拖，佢把口話你管住佢，佢轉頭同佢講分手啦。係，佢係講就話冇翻到屋企，但係佢同啲同學仔去沙灘傾偈咋。有邊個叻仔靚妹失戀唔係去傾天光㗎？佢去深圳玩，係唔好彩遇到衰人，搞到個裙甩褲甩，證件又冇晒。佢醒目佢就得啦。你係妹乖女嚟㗎，你把口你話咩都為佢好，但係你為佢好唔代表你咩都啱晒㗎。你問下你自己啊，你有冇用個心諗下咁你會想點啊？點解佢上深圳玩啊？佢唔係貪玩啊，佢係驚咗你啊，佢唔敢翻屋企啊！你即係反省一下啦。
我叫佢嚟呢度住，我希望你兩個可以靜一靜，諗清楚。但我諗你未得住咯，你返屋企先啦。點啊？純粹啊！你中意住幾耐就住幾耐啦。不過我想講，阿媽好掛住你嘅，你得閒打電話俾佢。其實我有同純粹傾過，佢真係知你好關心佢㗎。其實阿姨講得啱㗎，我太緊張純粹，緊張到連我自己嘅情緒都控制唔到。其實件事都唔關你事，我自己都有責任。我應該一見到純粹嘅時候，即刻通知你。但係你知唔知你啱啱咁樣衝上人哋屋企，你會嚇親佢哋㗎。我知自己頭先嘅語氣係好重，其實安怡都係想幫我睇住純粹。如果佢唔係咁做嘅話，純粹又會離家出走。你知就好啦。其實安怡份人好有分寸，佢之前係做錯過事，但係佢而家勇於承擔。佢係一個好女仔嚟嘅。係咧，不如你翻去先啦。我想幫純粹買啲日常用品。不如我陪你去。唔使啦，你翻去同阿媽講聲啦，我驚佢擔心。係啊，你得閒探下你阿爸同傑哥啊？我突然間咁樣諗，我咁緊張純粹咧，我相信傑哥都好緊張你。你明唔明啊？始終係一家人啊嘛。又點啊？我之前上嚟同你道歉㗎，對唔住。我諗純粹要打攪你幾日，等佢情緒平復翻啲，我再翻嚟探佢啦。嗯，接受你道歉啊！麻煩你將呢袋嘢俾純粹啊！咩嚟㗎？冇啊，佢用開啲日常用品，牙膏啊、洗頭水啊咁。佢用開啲扭蛋嘅咩？唔係，啲扭蛋咧，我俾思思嘅，我驚頭先我太惡嚇親佢啊！你同佢講聲唔好意思。你知就好啦，就黑口黑面，我係順水見到你咁樣都掉頭走啦。我有諗過你頭先同我講嘅嘢，我真係唔識同順水溝通。你要記住啊，佢同你同我都唔同㗎，佢哋唔係紀律部隊，佢哋係青少年小朋友嚟㗎咋，所以你應該用翻佢哋嘅 channel 去同佢傾偈。channel？即係好似思思咁樣，我會用童話故事去解釋一啲道理俾佢知咯。譬如我叫佢唔好同啲陌生人講嘢嘅話咧，我就講小紅帽啦。點解咧？因為小紅帽就係同大野狼傾偈，所以先俾大野狼知道佢嫲嫲住邊咯。仲有啊，做人咧要勤力，唔好怕辛苦。如果唔係大野狼一吹啊，成間屋都冇。三隻小豬的故事。係啦，你都知啦。我有幫你講故仔我俾思思。知道，但係你咪就係講錯晒咯。講咗邊一度咧？你上次唔知同人講話冇事啦咩？你哋頭先唔係話嘈到拍門咁嘅？係我咯，不過而家冇事啊。咩冇事啊？頭先隻大野狼啊，爭啲連我間屋都拆埋啊！我諗住大野狼要走啦。隻大野狼唔好再咁惡啦！喂，我啱啱先嚟喎，你而家走？啊，得啦，你哋慢慢傾啦。拜拜。咩大野狼咩小紅帽啊？冇啊，不過如果係嘅話，你就應該係稻草人。我係稻草人？嗯。喂話。算啦，你唔明啊。我真係唔明啊，都唔緊要啦。喂，咁反正我都嚟到啦，不如陪佢食宵夜啊。Sorry 啊，今日我真係好攰啊，同埋我聽朝要翻早，不如下次啊。咁下次先啦。拜拜。好，拜拜。拜拜。CG 石道152號就喺呢度啦。
呢棟大廈有成10幾個單位，但係地址上面又冇講明係邊一層，所以今次麻煩你帶雪兒出嚟方便認一認。唔緊要，大家都係做嘢啫。啊，就係依間啊！入境處啊，麻煩有冇人啊？開門啦，唔該。我哋入境處㗎，麻煩你開門啦，唔該。雪兒啊，你係咪肯定係呢一間啊？嗯。不如你都拍下門，叫爸爸開門啊！哦，爸爸，我係雪兒啊，快啲開門啦！爸爸，我係雪兒啊，快啲開門啦！有冇林雪兒嘅屋企人啊？佢落咗嚟香港，麻煩你開門啊！爸爸，我係雪兒啊，快啲開門啦！我哋入境處啊，麻煩有冇人啊？開一開門啦，唔該。爸爸，我哋係入境處嘅。林生，頭先你做乜唔應門，扮屋企冇人啊？唔係啊，阿 Sir， 我早嗰輪喺地盤跌親，呢幾日啱啱病咗，我瞓咗喺張床度，暈暈頓頓，我聽唔到有人拍門啊！咁你知唔知道你個同鄉叫人帶雪兒偷渡落嚟香港啊？我唔知㗎，我咩都唔知㗎。咁你同雪兒分開咗幾耐？林生，你行動唔方便，邊個幫你煲藥啊？碗藥仲暖㗎喎。我自己煲㗎。媽媽，雪兒，媽媽。李朱女士，你嘅探親簽注已經過咗期，涉嫌逾期居留。你有冇打黑工？冇，真係冇㗎。我淨係留喺度照顧我老公㗎咋，我冇出去做嘢㗎。你唔可以逾期居留㗎，你知道嘛？我知，但係唔係咁，我可以點啊？醫生話我老公有末期肝癌，頂多得半年命。佢而家又整親隻腳，我翻鄉下要等成個幾月先等到雙程證，我點等啊？咁我咪唯有留喺度咯。咁你知唔知你個同鄉帶你個女落嚟香港㗎？我哋真係唔知㗎，我交低個女俾同鄉睇住，點知佢會揾人帶佢過嚟嘅啫。雪兒咧係香港人，佢有身份證㗎，要過嚟都唔使偷渡啦。阿 Sir 啊，而家雪兒點樣啊？雪兒而家由社署照顧，你可以放心。但係你違反入境逗留條例，我哋辦好手續之後就會將你遣返。遣返？咁我老公點算啊？仲有我個女啊！我哋咩親人都冇㗎，揾邊個睇住佢啊？笑得好開心啊你！雪兒，我哋要翻去啦。哦，係咪翻屋企啊？唔係啊，因為雪兒爸爸病咗，所以媽媽要照顧爸爸，照顧唔到雪兒，所以我哋去兒童之家。哦。送俾你嘅，多謝你啊！睇下呢個似唔似你？多謝喎。嗯，好啦，我哋要走㗎啦，同哥姐姐講拜拜啦。拜拜。多位。拜拜。再見。我今晚啲手未出。阿做啊，有嘢想揾你幫手啊！阿做啊，唔該晒你安排佢哋見面啊！我哋依隻手做，你媽媽睇下，雪兒，你冇乖啊嚇！雪兒今朝探過佢爸爸，但係佢唔知道佢爸爸得返半年。好好一個家。媽媽，呢個咧就係由香渠救我出嚟嗰個方叔叔啊！方 Sir， 原來係你救翻雪兒㗎，真係多謝晒。唔好客氣，我做翻我應該要做嘅嘢啫。阿 Sir、Madam， 我係咪要翻上去㗎啦？咁我個女點啊？林太啊，因為你係逾期居留，所以我哋要將佢遣返翻上去。大概聽日下晝到會將佢送上去。至於雪兒，因為係香港人，所以繼續可以喺度居留。不過因為爸爸入咗醫院，冇人照顧佢，所以社署暫時安排佢入住兒童之家。咁即係我哋一家三口咪要分開晒？阿祖，時間差唔多啦。林太啊，不如你陪阿雪兒多一陣啦。係啊，你今次見面之後，可能有一段時間都見唔到面㗎啦。
話，知唔知啊？要聽爸爸話，要聽老師話。媽媽，你係咪唔要雪兒啊？你唔好唔要雪兒啊！媽媽唔係唔要你啊！媽媽唔係唔要你啊！林太，我哋夠鐘㗎啦。林太，我哋入翻去㗎啦。媽媽唔係唔要你㗎，你要聽話，知唔知啊？我哋可以做啲咩？可能再去最後一步。你哋想申請酌情權，幫個阿媽留喺香港啊？冇錯，只要林太可以喺香港居留，咁林生就會有人照顧，咁佢個女雪兒亦都唔需要交俾社署託管。根據法例，入境處處長可以對有個別特殊人道或者因需理由嘅個案考慮行使酌情權。我哋認為可以試下申請。香港係有一條咁嘅法例，但係得到酌情權嘅案件，全部都係非常特殊，甚至乎可以話絕無僅有。身為執法者，應該以法為先。你哋咁樣做會唔會有啲感情用事？我覺得唔係感情用事，其實本住人道精神都應該要提出嘅。因為已經證實咗林康係患咗末期肝癌，大概得返半年嘅時間。如果唔係咁做，佢哋一家三口以後就冇機會見面㗎啦。所以今次唔係關乎一個人嘅將來，係3個人嘅。如果係咁，你可以試下喺媽媽未被遣返之前，準備好晒所有文件。Kenny 啊，我哋試下同阿頭傾下，睇下佢覺得個 case 值唔值得拎上去開會。好，試試。 Thank you, madam. Thank you, madam. 唔使客氣。喂，但係好似唔夠時間做喎。係喎，聽日就要交呢個 report。唔緊要啊，之前為咗佢嗰家人做咗咁多嘢，應該到我接力㗎啦。其實我都可以幫手嘅，有咩可以做啊？咁咪影印啦，介唔介意啊？唔介意。唔該。開工。喂，阿如啊。點啊 ？Sorry 啊，我本來唔係話今晚出嚟食飯嘅，我而家唔得啦。唔緊要啊，我臨時都要做嘢，再聯絡啊，拜拜。拜拜。人齊未？人齊啦，Sir。今日收到個線報，一班社團叔父出晒嚟開會，估計佢哋係想傾下點樣分叔父東來都係肥豬肉，我哋就去睇下佢分成點。Yes sir。嚇！龍哥，花爺有差佬。警察，咁人齊啊！做咩啊？叔父東一走，你哋食埋佢啲飯都仲未夠啊！連人哋啲兵都要廢埋。家有家規就各有各法。阿權佢做反骨仔，就喺入境處就爆料害自己嘅大佬。我哋一定要做啲嘢。家規？我唔知你咩家規，我淨係講王法啫。鄭 Sir， 咁你想踩就入埋啫。係啊，點啊？出邊幾十圍，樓下幾十架車，即係點啊？做大戲啊？想話俾所有人聽差人唔做嘢啊？而家係你哋踩過界咋？係邊個踩過界啊？鄭 Sir。心，好耐冇見啦喎。我中意靜，所以搬咗入新界，諗住養下狗、玩下雀咁樣。點知我聽到有人夾埋啲外人，話搞自己大佬，我係咪應該出嚟講翻句公道説話？啱啊！太公分豬肉都成條村人出嚟啦，何況叔父東留低咁大嚿肥肉喎，點可以少咗啲牛鬼蛇神？不過分難分，分清咗莊閒，公道説話唔係你哋講嘅。我話分得好清楚，你有啲人唔識分。阿權係夾埋外人，但係嗰個未入境處係個差佬，個差佬唔知同斬我嗰個人有咩關係。總之阿權呢單嘢，我哋點都要有個交代。今日搞唔掂嘅就聽日搞，聽日搞唔掂就後日搞。你係都要叉隻腳埋嚟嘅，你就日日上嚟呢度，我請你飲茶，要有個交代啊嘛。我最多閂埋門，少幾圍少幾個人，橫掂我哋都係一家人食餐飯，傾下偈嘅啫。一人一步，你好做啦。好，
咁記住啦，食飯還食飯，唔好食埋啲唔應該食嘅嘢，跟住近親冇人可憐。樓下啲人同我抄低個身份證，影埋相先好放佢走。Yes sir。阿 Sir， 阿 Sir。呢沓資料要齊。仲有呢一份。哦。早晨。早晨 ，Madam。你哋一路喺度冇走過啊？哇！成9點㗎咯喎。快啲應人。哦。我哋就得㗎啦。好啊，我等你哋啊。早晨 ，Morning Sir， 早晨。齊晒。咩答啊？係資料喺晒度。放心啦，你係咁盡力，我一陣一定會盡力咁樣幫你説服阿頭。Thank you, Madam。明知炒輪而家先出門口，我哋應該要喺茶餐廳等啊嘛，至少可以食住先。企喺度等下冇所謂啫，等一陣啫嘛。餓死我啦！撐到成晚通頂，真係烏下烏下咁樣喎。我係阿做，我而家唔得閒聽你嘅電話，留低 message 啊，我會盡快覆你。哇！見光死啊喂！葉安琪、方俊傑，咦？怪得你嘅電話唔通啦！原來你哋一齊開始咗幾耐啊？我真係傻，仲諗住一早嚟接人食早餐。我電話冇電啊！唔使解釋啦，係我自己戇居啫。阿宇，你誤會啦，你哋冇嘢啊嘛？你梗係想話你哋有單 case 喺 office 做嘢做通宵？我明，我好明啊！真係唔使解釋喎。朋友之間嘅咪就係要互相信任咯。我信你哋啊，我好信你哋啊！就因為我信你哋，先會搞成咁啊！阿宇，你聽我講啊！呢個 moment 我咩都唔想聽，我諗我哋要分開一排，大家冷靜下。喂，阿宇啊！陌路上兩極路人，誰又可知道？每個亦都帶着記號。若然面目背後另藏某位的一套，悉心的觀察便看到，這身份是否足以計數？存在像內幕就如情報。假使掩飾得到，也會逐漸流露，就似過去任意探討，掩飾偏躲不過驗證，讓賣力掩飾背景，想拋開卻發現故